其實裡面係有得簽嘅都，但係唔知有幾多手足知道。依家你有機會知道啦，唔使找啦，免找數米師傅簽進額。咁啊，年宵有啲咩呢？有啲咩可以分享下呢？就係、首先年宵最熱賣產品年宵2026 JFFT 年宵最熱賣產品，陳光雄同埋夏鼎全本寫真。呢個講一講呢，又見咗呢版。呢個講一講呢，成本嘢啦，佢有一本寫真、一張海報，同埋呢個呢，即係未知嘅手足，你依家可以拎翻本嘢出嚟。呢一張嘢呢，你睇落好似嗰啲賣書嗰啲咩71啊嗰行嘢啦，佢裡面係有嘢嘅。你翻去自己睇，有晒我哋即係嗰啲叫咩啊？結婚嗰啲人生片段有晒我哋嗰個由肥仔底啊，去到開始瘦咧，開始見到肌肉咧，係有齊晒嘅。我呢度 show 少少，你有嗰啲手足咧，你可以自己睇下呢嚿嘢，即係佢連呢一個呢一個佢都係用心設計，不是我講緊人哋通常嗰啲啫，我不是我哋結婚，唔好搞笑先啦，師兄啊，誤會晒跟住再落咧，你一見到呢個封皮啦，米師傅前面就米師傅咩米含的自我修養，首先我想講呢個名係米少林嘅呢本寫真個名米少林嘅，係棘嘅。我自己覺得佢由佢第一次講嘅時候咧，係已經係好撚棘噶啦。後面進化米含秀仲撚棘呢個我唔多講啦費事講咁多。咁你睇落啦，呢本封皮係咁樣嘅紅色，啲新年氣氛。但係你打開佢咧，其實佢有兩個 version 啊。我唔知你哋米師傅有冇講過。仆街！我呢本係紅色，佢係一張海報嚟嘅，即係咧，咪有啲手足簽名咧，叫我哋簽喺呢度嘅，簽喺呢一頁啦。其實裡面係有得簽嘅都，但係唔知有幾多手足知道。依家你有機會知道啦，有啲人係知嘅，就簽咗喺入邊嘅，咁嗰啲就。即係有留意到啲小細節啦，有留意到小細節，跟住咧佢裡面咧，甚至乎黑色都仲有，即係你個海報掛起咗，你都仲有一個書皮，係另外嘅黑色嘅，係幾撚勁，係好撚有 design 成件事，唔係話咩賣花讚花香，而係我係真心佩服成件事嘅米師傅。黐撚咗孖筋，我可以話係懟埋啲俾你睇添米師傅，你見到粒鏈咧，雖然佢打咗燈，但係仲係少拼拼地嘅小拼。屌你，佢 Day One 同我講話，師兄，我去 Day One 已經去撚咗一半喎，我唔知佢黐撚咗邊條孖筋。當時我聽到我嚇撚到我戇鳩啊！想講乜你 Day One 去撚一半，即係雖然啦嚟到嘅人真係人手執住1-2本咧，喺度簽，好似好無間咁樣咧，就攞住支筆就喺度係咁簽，其實都冇話真係心裡面有數過數嘅完全冇撚數過數。但係第一日完咗，佢同我講話，鹹師傅去撚一半喎，我呆撚咗啊！你知唔知啊？跟住去到 Day 2啦，總之我最撚尾臨尾嗰1個鐘翻到嚟跟住我再點算下，屌你老味條友又鳩噏，跟住臨尾嗰個 YT 大哥咪嚟咗嘅，我睇下揾唔揾得翻條片先。屌你 YT 大哥睇到勁撚入迷。
唔係佢誇啲。已經幻想到從嗰星期一瘋狂屌臭米師傅加走數，走數係咩啊？即係未俾錢㗎嘛？係講緊個旅行未俾錢啊？咁嘅話唔俾都合理嘅，唔使找啦。免找數米師傅簽賬額，嗰張雙人床瞓3條友可以話係好撚 worse 啊！成件事個女講緊都已經係就嚟中學添啦竟然都仲要一齊瞓，咪佢 plan 得咁撚柒嘅時候咧，係要有少少即係俾翻少少嗰啲懲罰佢，定係點樣樣嘅？因為咧最近啦，總之睇開 TV 啊，跟住咧佢咪有臥睇旅行團嘅，但係我提議咧。開手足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係可以揾米師傅去搞翻個嗰啲乜鬼嘢中伏旅行團嘅，因為我哋 so far 咁多次去米師傅嘅旅行團咧，即係一定係會中伏噶對上一次係咩啊？烏蘭巴托黑市事件啦再對上嗰次乜撚嘢富士山玩嗰架越野車。屌你富士山都見唔撚到跟住之後蛙艇又入唔撚到個窿老太市集都係啦，老太星期五市集次撚次都中伏啦，係有權搞啊！講真係米師傅係伏少一次係唔知唔安樂定係乜鬼嘢咧？